大家好，我係阿貴，即係我戲入面，即係我就係紅白藍嘅其中一位成員啦，亦都係開創呢個團嘅人物之一啦，係啊。咁呢個人咧就其實就即係我覺得係比較自尊心重啦，咁就又要面啦，但係其實又好自卑啦，咁內心有溫柔嘅一面。喜劇開場係一套幾年前嘅日劇，咁然後我哋買咗個版權翻嚟，我哋就拍成港版。咁呢一套劇係講述咧幾個喺中學時期已經係立志想做戲劇演員嘅幾個小朋友，但係佢哋一路行到最後啦，咁佢哋自己之間有一個約定，咁最後點樣面對佢哋呢個約定？時間到咗啦，咁佢哋嘅之後嘅出路又係點樣呢？咁我喺劇入面嘅出路呢，我喺劇入面嘅角色呢叫公仔，係啦，咁係呢個劇團嘅其中一個人物。咁我嘅性格就比較，其實細個嘅我係比較偏激少少嘅，然後大個咗，因為明白咗一啲嘢，就變得好隨性，但係其實內心都有份執着嘅。咁我就最愛我生命中最重要嘅嘢就係我嘅團員兼好朋友，就係佢哋兩位啦。好，咁我咧角色叫阿望，咁係紅白藍嘅始創成員兼團長，咁我就係負責寫劇本嘅。咁樣然之後就中學嘅時候就拉咗佢兩位落水一齊啦。咁我嘅角色就係因為係我拉佢哋入團嘅，所以我就會有一種團長嘅固執。同埋有種團長嘅包袱，就係好有關我事，唔好有關我事。咁有陣時會俾呢種壓力去拖住自己，會令到自己有啲都係有啲固執啊，有啲硬頸倔強。就另一方面睇就係佢唔想去接受呢個現實世界嘅現實咯，即係永遠都覺得其實 OK 㗎，係啊，俾多啲信心大家，俾多啲機會大家就一定得㗎嘛，會有呢一種硬頸喺度。我個角色叫做馬凡，咁馬凡其實喺戲劇開場入邊咧，其實就係佢哋紅白藍嘅 kind of 係忠實擁躉嚟嘅。咁馬凡其實佢本身佢自己係一個覺得好溫暖、充滿愛嘅一個人嚟嘅，同埋佢比較單純嘅，我自己覺得。咁喺佢其實佢啱啱冇一份工啦，同埋同佢一個叫做未婚夫咁樣嘅嘢，但係最後可能冇咗個即係搞唔成個婚禮啦。總之最後愛情又失敗啊，工作又失敗嘅時候咧，佢哋即係馬凡就遇到即係紅白藍，即係佢最迷茫嘅時候。咁就係嗰個時候，其實馬凡就係因為睇咗佢哋嘅一啲小劇場，然後佢得到一啲力量，所以就由嗰一刻就開始好想去一路支持佢哋呢個劇團。咁個故事大約馬凡就係一個即係遇到佢哋啊，然後同佢哋一齊點樣去面對佢哋嗰段時間嘅困難啊，即係變咗朋友啊一個關係咁樣。咁你失婚即係嗰個失婚嘅 setting 之後，有冇同佢哋三個時一個有感情線？呢啲我想問係講唔講得？好明確嘅就冇，但係有啲真真假假、似是而非嘅就有。同埋個導演又即係其實又未係導演自己都有自己加咗少少冷係曖昧，但係又唔係咯。又似係又唔係咁咯，就係睇你個配樂配乜嘢落去。係啊。咁最後咧？咩啊？最後我唔話俾你聽，一齊睇結局先知。即係都有啲少少感情。我覺得真係你導演處理得幾得意嘅，佢冇刻意話喺邊一集經過乜嘢事情去落呢種筆，反而係無端端喂，你呢度企埋啲啊，然之後可能後期再加個配樂，就喺嗰啲 moment 度有少少微妙嘅感覺出嚟。佢係你嘅忠實 fans，實有啲迷戀你哋先會做到你哋嘅忠粉㗎嘛。係咪？嗱，因為咧日劇其實佢都係有少少曖昧嘅，即係 I mean 唔係佢哋兩個人物嘅曖昧，而係表現佢哋係咪咧，即係咪中意大家嗰樣嘢有少少曖昧嘅。咁但係日劇就可能係女方多啲咯，但係我覺得我哋嗰個港版係又唔係真係咁
即係我哋做嘅時候，我其實係主要係以一個我真係好支持呢一個劇團嗰個感覺去做咯，而唔係真係我中意咗一個人，所以我好想淨係我因為我中意佢，所以我就想支持佢，唔係呢一種。咁你兩個經過 IT 狗嘅洗禮2季之後，有冇呢一套劇更加有多啲 chemistry 嘅做得？有個我覺得，我都覺得有。因為我自己覺得我係偏慢熱嘅個人，咁因為我已經見過 Lockman 好多次啦，亦都由 IT 狗1、2，我哋都隔咗好多年啦，即係叫做認識咗幾年啦。咁所以我去到現場嘅時候，我係會容易啲，即係冇咁緊張啊，即係我唔會緊張啊，即係可能我哋會有咩就傾咯，即係有咩就直接講啊咁樣咯，同埋。佢有試過叫錯做懵拎咯。哦，係做演緊嘅時候啊嘛，係。唔係演緊，你係休息嘅時候。休息嘅時候，你叫咗做懵拎。係太入腦啦。太入腦啦。同埋因為另一個得意嘅就係 Hannah 今次個角色個服裝咧，同你哋熟悉嘅佢咧係非常之唔同噶，唔同到我覺得有啲奇怪，即係我要啲時間去適應。呢一個 Hannah 咯，或者我要適應原來馬凡係咁嘅樣，即係馬凡同埋 Hannah 搭埋咧，我覺得我陌生人嚟嘅喎，呢個外星人嚟嘅喎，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就要啲時間去適應呢個感覺。奇怪噃，好唔襯佢，係㗎，好老土嘅。佢一定唔會着嗰啲衫，係啦，我一定唔會着嗰啲衫，一定唔會整個頭。係。哦，即係造型方面係造型係真係完全好唔係我㗎，我自己都適應咗一段時間。係嘛？咁你起我喺度補多句，我第一眼見嘅時候，你個人咁嘅。因為你第一次做嘢，可能就覺得我係咁咯，咁蠢嘅個人。咁蠢係咪？少少蠢我覺得。好似你見到 Elton 你嗰個橙色頭咧，你係劇裏面嘅造型嚟㗎嘛？嗰個係。係啦，因為一開鏡張相已經見到啦。冇錯。你有冇反而又見到？喂，點解你個人有咁嘅？你又覺得我份人？會俾個橙頭。唔會，我哋其實圍讀嘅時候，佢仲未染頭髮嘅，之後試造型先，即係嗰時我哋圍讀，然後有傾過一下個造型嗰啲㗎嘛，同炒麵。咁我記得嗰時你係未染嘅，所以 OK 㗎。我有見到你未係橙色頭髮嘅時候。咁染咗之後有冇有冇震撼彈啊？冇，更加懷疑你嘅性格。我冇懷疑錯你啊！冇懷疑過，係啊，冇懷疑錯你咯。懷疑錯你。OK。但係Elton有冇覺得新嘗試嘅嗰個髮型最 sharp 係最？其實我一開始我有驚嘅，因為我哋睇原著嘅時候，佢都只係我唔應該用只係原著嘅時候，我嗰個角色佢係漂金船頭，我第一時間諗就係、成個頭拍2個月都呢個色，其實係好吃力嘅喎。咁但係後尾同髮型師同造型師溝通過，覺得可以試下橙色喎，即係唔一定係完全跟晒，但係個頭髮應該要有啲嘢發生嘅。咁同埋我覺得喺個角色上嘅需要其實係有關事嘅，即係唔係純粹視覺上一個審美取態嚟嘅，佢係同我點解要染呢個頭，其實同我嘅故事都有關。所以後尾出到嚟，我都聽翻佢哋講，其實個頭都襯我嘅，咁我都幾開心嘅。揾到一個即係試到一個襯自己嘅顏色，而佢唔係大家常見嘅顏色，我覺得係都有啲驚喜咯。多謝。真嘅。係啊，但係阿 D 係未介紹自己㗎。阿 D 你介紹咗一半，介紹咗一半咯。係。你個造型有冇咩特別㗎？我造型紅咯，比較角色好特別喎，現實中真係好唔係，其實我個造型咧，我覺得佢係最跟原著嘅造型。係啦，我個造型的確同原著好接近嘅，因為佢都係着一啲嗰啲叫咩啊，古着嘅運動衫啊，所以咩啊？冇乜驚喜咯，即係同原著一樣咯。冇咩驚喜，冇咩特別喎，諗下冇咩特別死咯，我好普通喎，就同原著一樣咯，係啊，冇乜性格咁。係咯，睇啱咯，睇啱。都係咁咯。但係都幾開心，有人話，即係有啲人留意呢個劇嘅會話，我即都話我哋三個個角色係好襯我哋三個咯，係啦，咁呢樣嘢
係好難得㗎，即係唔知係天緣分、天意決定，定係真係日本嗰邊有偷聽我哋嘅生活習慣，跟住寫咗個戲劇開場出嚟啊！即係有一個點，我覺得係幾不謀而合地有打動我，因為其實呢個古仔係有講緊一種3個麻甩仔變麻甩佬嘅故事，即係個成長。我覺得每個男仔心入面都係有個 boy 喺度啦，即係可能女仔都有個 girl 喺度。咁但係我哋去到人生某個階段，我哋就要俾現實環境遭周影響，我哋好似要成長喎，要行嗰步。而劇入面嘅3個對於呢個堅持定解散定追夢，其實可能阿貴呢個角色係比較深啲嘅，因為佢本身有條感情啦，一個好長嘅感情線啦，咁亦都有家庭，各自都有自己嘅煩惱啦。但係阿貴就會因為有好多責任、好多嘢，所以會主導地去要同佢哋討論究竟我哋係咪要解散，我哋仲係咪做落去？咁樣去引發一個契機嘅。喺第一集你哋應該會見到。你分兩有冇試過拍同一套劇？佢嗰度客串咗。係啊，客串。試過客串咯，即係我哋3個雖然7年前、8年前一齊入行，咁已經打鑼打鼓話希望一齊做嘢嘅。係。咁但係都一路碌到而家就試過客串，跟住我哋都試過客串佢嘅 MV，跟住大家可能做綜藝試過同框，但係真係咁樣好 focus 地一齊3個做一個作品，呢個真係第一個。